再話我躺平啦！我都係個有理想嘅人，只不過我連電話都睇唔清，又點會睇得清自己嘅將來啊？我唔係蠢啊，我係對唔到焦啊！我唔係遲到啊，我係睇錯時間。喂，大佬啊，今晚出去食飯好唔好啊？袁生啊，個冷氣整好啦。我唔係講錯嘢，我係連人都認錯。有時我都想知，到底係個世界真係冇啊，定係我一直拒絕清楚？近視就係咁，慢慢唔係淨係眼矇，係個心都跟住冇。你會開始懷疑自己做嘅每個選擇，都可能睇錯咗。所以我去咗做 Smile Pro， 唔止為咗睇得清楚，亦都係想俾個機會自己再相信一次方向感。